唔使咁市儈嘅。咁點樣買先得？咁我哋係嚟帶貨噶嘛？你係慣咗都咁食。係啊，聽緊你哋講。你平時喺屋企係咪就係坐喺度唔喐嘅？嚇唔係啊？交問題嚟啦。啊，咁我就帶講係冇用啊嘛，咁點之後一帶就買啦，係咪？係咁買㗎啦，唔使咁點買啊？唔使咁市儈嘅。咁點樣買先得？咁我哋係嚟帶貨噶嘛？唔市儈人哋點會買我哋啲嘢啊？點會咁樣？唔緊要，你話俾我知點買。係唔係？我哋唔係叫你買。我都買嘅，我都要買嘅。係啊！哇！你做我哋第一個客戶喎。哦，咁啊，要買㗎啦。街道嚟傾陣偈先。又要傾下偈啦！我哋今次又要到問啊。今次咧，其實咧，咩啊係啊，我想講阿姨好靜喎，做咩啊？嚇你係慣咗都咁食。係啊，聽緊你哋講。你平時喺屋企係咪就係坐喺度唔喐嘅？嚇唔係啊？即係有唔靜啊！咁你喺屋企做咩㗎？你即係咪做屋企嘢咯？喺屋企咪好多嘢做。係即係譬如啊，又同人傾偈咯喺屋企。屋企好多人。嚇唔係啊？睇網上。哦，你網上同人傾偈，你屋企同人傾偈。哦。同邊啲人傾偈？嚇咪朋友咯。誒，又係咩朋友咧？我想知啦。嚇咪自己朋友。有冇人追求你啊？嚇我冇理佢嘅呢啲。梗係有啦。你唔會想拍拖嘅咩？嚇唔會。咁靚女大把人追，係啊。哇！真係，係講得啱。好多人追。我奮力追到大埔去。都係你嚟㗎。你唔該你真係要追下嘛嚇？嗱，我結咗婚㗎啦，留俾紅仔。係我唔知。你做咩唔制？你未結婚。我試過種啊。你冇睇到我哋擺出嚟 IG 度咩？咩啊？未出道已收皮歌手，你事業都唔係太好嘅喎。所以更加要視為種啊。OK，呢個收皮啦，仲明嘅，視為種。明嘅。